中山豬腰湯啊，好似雞油飯咁啊，25蚊，佢話賺我8蚊喎呢個湯，三邊湯36蚊啊，貴嘅湯，全店最貴嘅湯係嘛？唔好食唔好飲，即時永遠退單，係真係嗎？老實講句啦，今日又翻到嚟我第二頭家中山飲燉湯。點解大飲燉湯啊？你望下你我而家啲血色好翻好多啦吧？好翻好多啦吧？點解我揾呢間呢？我呢間係開到凌晨1點半嘅，成中山呢得呢度有3邊湯飲啊分。你好，歡迎光臨，一位。我們是從廣州過來，有什麼湯推薦？雪梨啊，雞骨草、人參湯啊，花旗參、胡椒燉嗰隻原隻嘅豬腰，胡椒胡椒胡椒燉豬腰。啊係原隻豬腰。哇頂啊，咁 Q 大嘅原來。呢啲豬腰攞貨差唔多16蚊一隻，咁你賣幾多錢啊？賣25蚊。哇！呢啲係乜嘢？哦，呢啲係嗰個雪梨川貝。燈芯草。哇！你燈芯草放咁多㗎？羊肚骨20蚊，我唔好落糖。全部唔落糖㗎。冇。你哋啲湯係幾點鐘開始燉？中午到1點，燉到4點半。點解淨係燉3個半鐘嘅？夠啦，因為燉太耐又唔好飲啊。咁你中山嘅街坊係咪唔中意飲老火湯啊？其實係係咪有嗰個3邊湯飲啊？係牛邊、羊邊、驢邊，幾錢啊36。佢係啱咩人飲啊？滋補嘅咯，啱男仔飲嘅，可能比較啱佢飲咯。我都啱㗎，我打死我都飲啦。好嘅。咁有咩小食係推薦㗎？雞腳。魚海腿蝦餅唔係其他都係自己整嘅，泡椒雞腳係自己整嘅。如果啲咩炸魚球、墨魚餅嗰啲，都係新鮮魚膠整嘅，反正係唔好食唔好飲，即時永遠退單。係真係嗎？真係。耶飲到啦！呢個係原隻椰子燉烏雞23，跟住我哋呢個雪梨川貝燉瘦15一兜。你一望到呢啲瘦肉渣，你就知道呢個湯燉得夠時候。瘦肉未飛過水。唔係飛過水嘅瘦肉，呢個狗靚就唔使飛水。唔夠靚先飛水㗎。係啊，洗過就 O K 嘅。所有燉湯都係自己即燉，係一定唔隔嘢。一定唔隔。呢啖落去，你食幾多荔枝都 OK 啊！我靠！一啖落去，咁受水就好似係嗰啲揸住大沙灘車嗰啲大隻佬，哇咁樣衝過嚟，又香甜又夠時間，清而濃郁，佢唔酸啊！就睇你用嗰嚿肉係咩肉，因為後髀肉同埋前髀肉嘅組織唔同啊。佢全部瘦肉用嘅都係前髀肉，所以佢唔反酸。哇！各位街坊，中山豬腰湯啊，好似雞油飯咁啊！成隻豬腰喎， 25蚊，嗰粒係咪保濟丸嚟㗎？我屌你啦！呢粒黑胡椒嚟㗎，呢個胡椒係嗰粒白胡椒嚟。哇好香啊！呢碗好香呢個，好有食慾啊！我好中意胡椒。我都係。胡椒味非常突出，內臟夾帶住胡椒嘅衝擊，淡淡豬腰香，超濃。佢中間佢唔切開嘅話，佢唔會酥嗎？因為我哋係客家人啊，客家人燉隻豬腰湯係唔使佢嗰啲酥線嘅，豬腰只要你夠靚啦，唔會話有豬騷味。一啲豬蒿味都冇啊，又粉又香，裡面還是粉粉嫩嫩。哇！一嚿豬腰16蚊成本，咁你有冇錢賺啊？有啊，條街都700蚊咁咯。你呢度鋪租幾多錢啊？咁呢度平啦，6600。呢度6000兩層樓啊？幾大啊？130幾個方嘛？呢度係食期咯，民權路。即係食乳鴿就喺度㗎啦。係。所以我就話點玩啊？翻比我而家租嗰間屋貴1600蚊咋？花菇乾包瑤柱燉雞喎，23。非常之香嘅瑤柱味。啊，冇錯。呢個海味味勁重啊！佢話係乾包嚟喎。望唔望到啊？幾多料？望下呢炸瑤柱，成個湯調咗出嚟。呢個湯嘅主題就只有3個字：海味味，海味味，海味味。但佢係海味得嚟，佢有你嗰種燉湯嘅感覺啊！喂，再衰佢都係一個瑤柱，再衰佢都係一隻乾包，再衰佢都係賣你23蚊。所以我咪就話咯，中山啊，因為佢鋪租平啊，所以佢可以賣得平，而且佢真材實料。我見到後邊嗰個阿叔咧，佢就係叫一壺湯糯米飯，中山人嘅鬆弛感就係咁樣樣。嚟得翻，哇！3邊湯，呢啲係邊啦，呢啲係邊啦，嗰啲係邊啦，3種邊啦。哇！望到，我望到啦，呢個絕對係羊邊，呢個係牛邊啊！哦，原來紅色嘅呢個係驢邊，咁多料㗎！我真呢碗幾錢啊？36蚊啊！貴嘅湯。全店最貴嘅湯係嘛？哦，仲有雞啊！雞原來你仲放咗雞㗎？好嘅。哇，好多料喎！喂，咪黐嘅線㗎！你諗下呢度30幾蚊啊，各位街坊，你試下去市場俾30幾蚊人哋3個檔口嗰啲人啦，一唔一把刀追住你嚟斬啊嗱！話你玩嘢啊！你係咪以為呢兜湯會係我哋啱啱飲咁多湯裏邊最衝擊嘅一兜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佢攻擊性係最弱㗎。它是那種細火慢燉嘅甜，然後跟住黨參、杞子、紅棗嘅甜，然後跟住撚住佢嗰3條邊自己本身嘅少少邊味，個湯好甜好潤，但是它不衝汁，喺你不知不覺之間你就已經。類似吧。如果香港想飲一盅3邊湯，你估要幾多錢啊？香港有嘛？可能最起碼要58、68蚊咯。最後埋單，我哋今日呢餐170蚊。
我哋今日3個人足足飲咗5兜湯，我哋張單仲叫咗一個飯、3份小食、2碗甜品，甜品同埋小食仲要係佢哋自己喺裏邊做嘅喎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就係中山蜜㗎。我嗰日喺條片嗰度，我話中山啊，又平，離香港又近，離澳門又近，好適合做餐飲創業啊嘛。嗰個人講得幾個，佢話除非我前世啊殺咗個老豆喎，如果唔係都唔好嚟中山做餐飲喎。啊咁講嘢真係㗎喎。